誒，hello，大家好，我係 Dennis 啊，而家坐標咧位於加拿大嘅多倫多啊，相信咧大家最近咧喺社交媒體上面咧都會睇到好多有關 Free International 呢間公司推出咗一個好嶄新、一個好震撼嘅新產品，呢個新產品咧其實對我哋嘅日常生活或者好多女士又好、男士又好，而家社會嘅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問題。OK，咁我今日咧就花少少時間同大家解釋一下、講解一下有關呢個產品嘅資料啦，個背後嘅資料同埋個技術。咁我做咗資料搜集啦，我而家同大家先 share 個 screen 先。OK，嗱，大家熒光幕上都睇到啦，叫做 GLP-3 launch 啊。其實呢個啱啱喺上個禮拜喺美國咧，Three International 咧有一個高峰會議，有一個 leadership training。呢個 training 入邊咧，公司咧就好 surprise 咁樣咧，就 launch 咗呢個最新嘅一個產品。熒光幕見到嗰個就係我哋嘅丹博士 Dr. Dan 啊，Dr. Dan Gruber 呢位我哋嘅 Chief Scientist Officer。咁其實呢個 GLP-3 嘅產品究竟係一個乜嘢嘅產品咧？啊，踏入個產品之前，我先同大家講解下究竟而家社會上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啱啱過完聖誕節，過完新年，我相信大家有一個好大嘅問題係咩啊？覺得熒光幕都見到啦，就係上網肥胖。呢個肥胖係一個好大嘅一個，除咗我哋本身每個人嘅自身嘅問題之外，仲喺社會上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嘅。究竟有幾大係呢個問題啊？其實肥胖同超重，超重同肥胖啦，都喺佔我哋嘅人口入邊，大概有幾多個百分比係有呢啲用新呢個肥胖同超重問題咧？嗱，簡單分開兩大種，OK，正常跟住超重 overweight 或者係肥胖叫做 obesity，我哋叫 obesity，就以我哋嘅指標嚟計嘅，譬如係我嘅 BMI 指標要25至到29.9咧，就屬於超重。咁啊30以上咧屬於肥胖嘅。咁喺當然啦，大家知道歐美、北美啊都非常之啲人好大份啊。咁其實有幾多百分比嘅人係喺呢個category 入邊嘅話咧？喺美國係有31%嘅人口，31%嘅人口，10個入邊有3個係超重，而且跟住咧仲有肥胖嘅話咧，即係個 BMI 超過30嘅話，係有37%至到40%，就差唔多接近40%啊。所以加埋上嚟，總體嚟講有70%人，十個人有七個咧係屬於超重或者係肥胖嘅。咁其實咧個趨勢點咧？而家個趨勢咧慢慢咁降低咗。點解咧？因為出現咗好多，因為肥胖超重嘅問題令社會好大問題嘅話，已經開始用藥物去控制呢個問題啦。咁當然加拿大，我而家身處加拿大，加拿大大概都係差唔多啊，都係70%噶，接近之外，但係佢持續咁慢慢咁升緊。點解咧？因為其實藥物控制都未咁流行。咁當然啦，佢喺中國，我哋亞洲中國大部分係點咧？都係有30%嘅人啊，34%嘅人咧係超重，但係肥胖率咧就唔係好高喎，係9至16%。OK，咁即係話咧，其實加埋上嚟大概一半啦。兩個人入邊有一個人係屬於呢個 category 嘅。咁其實係快速咁上升緊喎。點上升緊咁解？相信都知道，而家好多小朋友啊，或者到中學生啊、小學生開始已經越嚟越肥嘅啲人，點解會有咁嘅現象咧？啊，當然我哋嘅食物、我哋生活嘅環境、我生活嘅周圍嘅環境影響都好大嘅。咁其實肥胖同超重呢個係引起一個好大咩問題咧？其實肥胖係一個病嚟嘅，而家已經科學話，而家一個病嚟。呢個超重嘅病，呢個病係萬病之源，可以話係會引起其他有乜嘢相關嘅問題咧？其實當然啦，我哋肥胖新陳代謝係唔好啦，新陳代謝會引起咩啊？糖尿病、脂肪肝、高血壓。咁我哋循環系統，我哋呼吸循環系統入邊，我對我哋嘅血液循環嘅高血壓會出現啦。心臟病啊，或者中風啊。咁呼吸道入邊啊，譬如我哋氣喘啊，我哋肥胖嘅話，我哋睡眠窒息症啊，呢個都係即係乘住我哋嘅肥胖嘅百分率增加嘅話，呢類型嘅疾病都越嚟越高嘅。跟住就我哋結構性，譬如我哋關節炎啊、痛風啊、腰椎問題啊，都出現咗好多好多呢啲問題。
咁我哋消化或者婦科都有呢個問題喎，膽石啊、不孕症啊。咁除咗呢個之外，除咗生理上同埋心理上都好多健康問題，抑鬱症、焦慮症，仲有當然啦，社交孤立感，即係話唔中意出去社交，呢、個另外一個社會嘅問題啦。所以話肥胖超重係一個慢病，所以我哋話呢個一定要控制。咁其實肥胖超重之後出現咗個乜嘢啊？減肥啊，個個都人想減肥，好多人都想減肥。究竟係點樣去減肥？其實減肥依個市場可以話呢個大家呢個問題咧係已經開始轉型，越嚟越爆發，爆得越嚟越大。點解？因為市場呢個一個市場管理方面，體重管理、減肥同埋體重管理市場全球規模啊，而家去到幾多？大概接近4000億美金嚟㗎，4000億美金。咁當然入邊嘅話，譬如我哋嘅做 gym 啊，我哋做食啲減肥餐啊，嗰啲都係一個市場嚟。但係細分入邊類別入邊有3個市場係而家係上升得非常之犀利嘅。一就係 GLP-1 嘅藥物市場，用藥物去控制，我哋嘅體重，去減肥，亦大概已經2026年今年咧係可以去達到740億美金嘅啦。咁有啲咩啊？譬如即係口服藥啦，或者每週去打針啦。因為好多而家呢個病咧，有保險都唔會 cover 去包呢個治病呢個肥胖病呢個問題嘅。咁當然啦，仲有減肥嘅補充劑。今日我想同大家探討嘅減肥補充劑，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大啊，430億啊！即係點樣唔用藥物，去用天然成分去針對譬如針對我哋去減肥，或者停咗藥之後點樣去維持呢個副作品。第三就係數位減肥服務，即係話其實而家好多大家喺手機上面啊都有啲 Apps 咧，就話教你點樣個人去同你設計你自己嘅減肥方法，呢、個亦都係好大一個市場啊！咁呢3個市場入邊，當然啦，咁就有減肥嘅方法啦。我哋話其實減肥方法不外乎有4種嘅減肥方法。OK。簡單嚟講，第一係時間嘅控制，我哋而家好興嘅個斷食法啦，或者間歇性斷食法168或者180，甚至去到204咁樣。但呢個優點係咩？好容易啊！其實你只要有意志力，你捱得肚餓咁嘅話咧，禁食咧就得㗎。當你減過咗個飢餓感嘅話咧，你就習慣咗就好似 OK 嘅喎。咁但係其實都有少少嘅缺點，就係咩？有啲人唔餓得噶嘛，血糖一低嘅話，可能就會有肚餓或者係頭暈呢個問題出現啦。咁另外一種咧就係我哋要控制我哋嘅飲食習慣，我哋食嘅食量咁樣。譬如有啲係減糖、低碳汁、生酮飲食啊，好流行嘅，仲有少食多餐啊咁樣。咁其實呢個係對身體嘅負擔係比較少嘅，OK，影響係比較少。但係真係話點講？意志力堅強係好要改，好有自律性去選擇呢樣嘢。咁當你啦到喺出邊食嘢嘅話，選擇性就比較少啦，比較難堅持一樣嘢。咁另外做運動啦，當然大家都知道做運動對身體好，非常之好，但係亦都唔係咁多人可以做到，有咁嘅能力去繼續去堅持去做運動，而且肥胖嘅人通常譬如都係唔係好做運動嘅人，但係一開始做嘅話咧，好容易會受傷。經過呢幾種我哋自身可以去用意志力去控制嘅減肥方法之後，做唔到，所以話減肥好難，減肥係意志力嘅一個問題，所以出現咗咩？出現一個叫藥物去輔助啦。最近喺北美喺好多北美地方出現咗呢個好大嘅一個藥物去輔助減肥針。去激發我哋一個叫 GLP-1，一陣間同大家解釋下。其實佢優點係咩啊？好快，好有效果，而且係唔需要自己嘅意志力，因為咧係用藥物去幫佢控制你嘅體重。但係缺點係咩啊？其實好貴嘅。但係出現咗好多好多嘅有關副作用會出現。有咩副作用咧？譬如一陣間同大家解釋一下。咁其實啦，藥物去輔助呢種嘅減肥方法。
其實我哋叫 GLP-1，其實呢個乜嘢減肥方法咧？其實點樣歷史上面其實都唔係新嘅一樣嘢㗎嚇，但係呢幾年因為引發到好多社會嘅問題，其他嘅病痛嘅話，越嚟研究越嚟越發達。其實喺2005年已經第一款嘅我哋嘅 GLP-1 嘅藥物誕生。呢個藥物誕生係咩啊？係愛嚟醫治係糖尿病嘅，醫治糖尿病嘅。咁喺2014年啊，10年後啊，即係我哋大概10年前咧，已經開始第一支嘅我哋減肥針，我哋就瘦針啊，開始有減肥啊，知道原來呢個 GLP-1 呢個藥物除咗可以控制糖尿病之外，仲可以有一個減肥嘅效果出現喎。咁17年開始有一個叫 Ozempic 呢個非常之到現時都好多控制糖尿病嘅人都係需要用呢種藥物去控制。咁但係副作用會出現咗好多咯。咁喺2021年就開始另外一隻減肥針啊，一個禮拜打一次喎，唔使一個禮拜先打一次。跟住2025年啦，其實舊年開始咧有一種口服版嘅減肥藥，OK。美國就批咗。咁其實喺熒光幕右手邊，大家見到見到乜嘢？見到一個叫做2023年一個美國一個好權威嘅一個科學雜誌，就舉出咗一個好重大發現喺2023年，係叫 GLP-1 therapy，即係話用 GLP-1 去控制，因為經科技發達啦，GLP-1 嘅成熟啦，發現嘅成熟就用瘦針，即係打減肥針咧，係一個好大嘅重大嘅發現嚟嘅，一個權威嘅雜誌。咁其實 GLP-1 係咩嚟？GLP-1 咧，其實咧係一個我哋自己身體上面可以分泌出嚟嘅小分子嘅性態，一個荷爾蒙可以講咁，叫 glucagon-like peptide，係一個胰島素，係負責控制啲乜嘢嘅咧？負責調控我哋血糖，當我哋血糖升高嗰陣時，咁提升我哋嘅胰島素，我哋嘅胰臟係點樣分泌多啲胰島素，將佢降翻低，或者我哋將啲糖吸取嗰啲糖點變做能量，或者減低我哋嘅食慾減低食慾，聽住減低食慾，仲有等我哋個頭個胃入邊咧減慢我哋嘅胃嘅消化，俾我哋唔好咁快肚餓。仲有咩？同我哋腦筋上邊話我哋食物嘅噪音啊，即係話，餵食成日想食嘢嗰個 noise 嗰種噪音就減低啊。GLP-1 係有咁嘅好大嘅作用，所以經過呢個咁大嘅作用咧，科學嘅先進產生咗好多合成嘅 GLP-1，即係話用藥物去將我哋減肥藥同埋降糖藥啦，要設計出嚟咗好多呢，就產生一樣嘢。咁效果係非常之驚人嘅，好快嘅，所以美國已經開始嘅嗰個頭先講嗰個70%七成人嘅話，係越嚟越開始微微咁減低嘅。咁但係減低嘅話，出現咗咩？好多副作用出現咯。但係目前咧，美國大概有12至13% 嘅人咧，係用緊 GLP-1 去注射呢個藥物去注射打針或者食藥服藥。但係12%、13%唔係因為糖尿病，係因為要減肥，有一半以上係因為減肥去採用呢個 GLP-1。所以頭先我講個市場有幾大，好處頭先講過，好快會有好明顯嘅體重下降。仲有咩？你嘅食慾減低，因為佢減低我哋嘅食物嘅噪音喎。仲有咩？我哋血糖指數變得好靚。但係同時咧，有咗啲咩？好多不少嘅副作用出現咗。我都同啲朋友傾過，有啲朋友真係肥嘅話，佢都係上升過。佢真係話有好多副作用。一係咩？肌肉流失，呢個係已經證實咗，因為用嗰個 GLP-1 係會令到你嘅肌肉去流失。因為冇咗肌肉嘅話，其實好麻煩。冇咗肌肉嘅話，其實肌肉係我哋嘅可以消除燃燒我哋嘅能量嚟噶嘛。咁冇咗肌肉嘅話，其實我哋吸收嘅嘢燃燒唔到嘅，就越嚟越靠個藥物啦。咁即係話仲有咩？便秘啦，作嘔、腸胃不適甩頭髮啦。但係當你一停藥嘅話，因為已經外來嘅激素呢個合成嘅 GLP-1 已經將我哋嘅人體嘅自然嘅新陳代謝嘅邏輯咧已經搞亂咗嘅話咧，所以咧好容易會反彈。咁所以解決方法係乜嘢咧？除咗合成人造嘅 GLP-1 之外，我哋就要想揾一種天然嘅 GLP-1。 天然嘅 GLP-1 係天然嘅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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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LP
咁頭先講過第一面已經話喺公司上個禮拜Three International 出現咗我哋隆重推出咗一個 GLP-3，OK，我哋公司係 Three 啊，GLP-3 呢一個產品，呢個產品咧其實係咩？係個全天然嘅 GLP-1 嘅生態。我哋有一種專利啊，呢個專利叫做Metabolic Boost Complex 267，MBC 267，有267種生態啊，代謝嘅一個複合物嚟嘅。咁喺個全天然嘅話，係可以消除我哋對食嘅，即係我哋唔想頭先解除咗我哋嘅食物嘅噪音，盡量唔想食咁多嘢嘅喎，突然間咁樣佢咪可以減重、減肥、減磅，仲有咩？但係最好嘅嘢，我哋保留我哋嘅肌肉，肌肉嘅質量係唔會流失。特色嘅全天然嘅 GLP-1，仲有充滿好強大嘅強效、好有效果嘅一個性態，仲有佢高度嘅吸收性。我哋嘅人體吸收得特別快，點解？因為 Three International 我哋對吸收度係非常之注視嘅一間公司啊。咁究竟呢個 MBC 267，我哋已經有專利嘅267，究竟係一個點樣嘅來源，係邊度嚟嘅咧？主要係由挪威嘅一個深海嘅一個三文魚嘅生態，同埋一個蘑菇嘅生態。咁破咗啲乜嘢咧？嗱，一路以嚟我哋都未有一個天然嘅 GLP-1 係可以代替咗合成咁有效果嘅。公司研究出有我哋嘅第三方臨床驗證嘅話，佢可以直接同我哋 GLP-1 嘅受體結合，OK，咁同合成嘅 GLP-1 嘅表現啊嘅效果咧係相等級嘅，可以話係。同時佢冇咗流失肌肉嘅一個副作用，仲有因為佢係天然，佢係唔會干擾咗我哋人體自然嘅新陳代謝呢樣嘢，OK，所以係一個前所未有一個發現嚟嘅。咁頭先講個細胞吸收技術，因為佢細胞吸收技術嘅話，公司有兩種對我哋人體吸收得特別快嘅，因為其實 GLP-1 都唔係咁容易吸收嘅一樣嘢，所以要打針啊。咁呢個特別有兩種叫做 polyphenol complexation 多酚包覆技術啊，即係話將好多我哋嘅營養我哋嘅生態保護起嚟，令到我哋唔會喺腸道就分解，直接入到我哋嘅腸壁入邊啊細胞入邊。咁另外一種叫做輔助吸收技術咧，adjuvant technology 咧，令到我哋嘅細胞更有彈性，可以將我哋嘅今次係 GLP-3 入邊嘅養分嘅生態可以直接進入我哋嘅細胞。咁呢個係我呢個臨床嘅一個研究 clinical study， 都係臨床嘅。熒光我見到箭嘴指住嗰個黃色嘅就係我哋今次我哋 GLP-3 嘅一個研究嘅結果。咁右手邊其實就係藥物啊。其實你睇到同右手邊嗰幾種藥物啊，當然有啲藥物非常之效果非常之高，但係亦都效果高嘅副作用都會高。咁同有啲藥物根本嘅比較嚟講，我哋係都係有同樣嘅效果嚟㗎。咁我哋建議我哋 GLP-3 究竟係點樣去用呢樣嘢咧？每次用我哋喺個液體滴管，就咁直接滴落口度，用3/4嘅滴管啊，就得㗎。每次咁幾時用咧？其實建議我哋食飯前30分鐘，因為佢可以令到我哋容易飽，唔需要咁渴望去食一啲嘢。OK，咁除咗呢個之外，其實幾時食都得㗎。仲有如果大家好多好流行人做緊168啊嗰啲朋友，中間嗰段時間唔可以食嘢喎，係咪啊？唔可以食嘢咁點咧？但係又肚餓喎，咁其實滴一滴呢個3/4嘅滴管啊，滴一滴呢個用一用嘅話，其實因為佢係全天然，不含任何卡路里嘅話，係唔會破壞到你個斷食嘅呢個嘢，只係話俾你聽，你唔覺得肚餓，你嘅大腦話俾你聽，你唔覺得肚餓，所以咧亦都係斷食期間係非常之好嘅。咁啊，適合啲乜嘢人去用？當然唔想打針啦，仲有好長期想調節自己嘅體重同埋血糖嘅減肥嘅，同埋血糖高嘅。咁當然新陳代謝開始慢啊，有壓力啊，成日好攰啊，仲有啲人好攰，為咗乜嘢就係咩好攰翻完工好攰，翻屋企做咩就食餐飯好嘅，食好多零食啊，呢個壓力嘅一個代表，一個象徵嚟嘅。咁仲有除咗呢個之外，就對我哋自己腸胃、情緒或者睡眠一齊
減肥方面減咗磅，血糖可以保持穩定，而且一樣可以改善嘅話，呢、個 GLP-3 係呢個新嘅一個答案。咁 GLP-3 其實有好多都有一個好新嘅答案，亦都好多問題出現啦。公司亦都有好多FAQ，即係通常有人問嘅可唔可以究竟可以食幾多啊？GLP-3 其實話其實係唔需要擔心你嘅攝取量，因為全天然，你成樽食都得。但係OK 成樽食咗，其實咁啊點咧？其實我哋要一個點樣控制自己啊？所有我哋 GLP-3 係全天然，唔含任何嘅香料顏色，不含重金屬農藥，同埋仲係非基因改造。咁對血糖同埋胰島素嘅水平有冇好嘅影響啊？已經有我哋臨床嘅數據已經話俾你聽，MBC267係可以降低血糖最少係6%啊，提高我哋體內嘅胰島素嘅功效，係提高，所以唔係話打落去，OK 係提高我哋自身嘅免疫，係產生多啲胰島素去降低我哋血糖。咁青少年可唔可以用咧？因為而家其實肥胖、超重呢個年齡層係越嚟越低嘅，喺12歲以上嘅就可以用。咁服用 GLP 感覺都快樂，佢係咪正常？係啊，因為臨床已經係證明咗 GLP-3 係可以增加我哋嘅 endorphin，即係我哋嘅內啡肽嘅產生，呢、個係可以提升我哋嘅心情嘅。咁究竟我哋嘅乳肽，我哋嘅 MBC267同魚油係咪一樣？係唔一樣嘅嘢㗎，同我哋魚油嘅 omega 脂肪酸係完全唔同嘅嘢嚟嘅，所以係唔可以話我食咗呢個唔使食魚油，唔同㗎。咁會唔會反彈？頭先我講過，呢個全天然係唔會因為影響到自己嘅新陳代謝嘅反應，破壞咗我哋嘅自然嘅新陳代謝，呢個係唔會嘅。咁主要成分係咩？GLP-3 嘅成分就頭先我講過 MBC267嘅勝肽啦。呢個由邊度嚟㗎？由三文魚、深海三文魚同埋蘑菇 ，OK， 仲有咩？啤酒花入邊嘅類黃酮，仲有藏紅花嘅葡萄酸，仲有人參喺入邊㗎。所以咁顏色係點樣嘅？顏色係黃色嘅，因為呢啲嘢係黃色嘅。MBC267同埋藏紅花嘅都係黃色，所以黃色係可以直接滴落口。吸收頭先嗰個有兩種吸收技術，但係最好都係含喺入邊，喺口腔離地吸收，係直接最快嘅一種吸收方法。嗱，短短20分鐘左右啦，20零分鐘我就解釋咗今次全個有關 GLP-3 對大家嘅資料啦。如果大家仲有啲咩問題，可以隨時查詢我啦，或者查詢Three International 呢間公司。OK，嗱，有關產品嘅介紹就到而家到呢度為止啦。OK，咁首先同大家講聲拜拜，休息先。